我俾咗間屋你住，仲要我幫你去交水電煤氣費。喂，你25歲嘅喎，你自己做嘢，你賺到錢嘅喎，你自己交唔得咩？咁呢間屋係咪你嘅先？名義上俾咗你嘅咯。但你法律上冇俾我啊嘛。我而家問你呢間屋係咪你嘅先？你答我係咪？咁你有冇份住先？你先答我，呢間屋係咪你嘅名先？係。咁係咪即係當然係你嘅先？都係你嘅，你自己交翻啲水電費有乜問題咧？咁間屋你自己喺度住，你係咪自己負責咗你自己嘅生活費用先？我啲咩紙巾啊、垃圾費都冇問你攞。使乜屙督屎都問過我啊你？如果你需要嘅話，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咁一係咁啊，我加你人工，你自己負責所有嘅水電煤氣費。唔得，你可以加我人工，但係我唔可以負責。間屋俾咗你住，我冇收到任何費用嘅喎。就算我唔喺度住，你該交嘅水電煤氣管理費你都係要交，不過可能少啲，因為我而家喺度住。咁你差呢幾百蚊咩？依家唔係差幾百蚊啊，係幾千蚊問題啊！你一個月嘅電費2000幾蚊啊！你知唔知啊，大佬啊？我而家做嘢冇收過你人工，冇收過你1蚊。你今日你俾翻份工資我攞嚟交啊2000蚊，3000蚊。喂，我即係今次啊，喂大佬啊！可以啊。哦，咁你又得。你要明白，你加我人工，要我自己交水電費，咁呢啲錢係咪係從我自己身上面出先？咁如果係你呢？因為你有付出，你有做嘢，我俾工資俾你，你係天經地義嘅。咁我俾咗你之後，你攞嚟做乜？唔歸我管。你攞嚟交水電費又得，你攞嚟去打波又得，乜都得，唔歸我管。你自己用者自負唔係叫天經地義咩？都你噶嘛？咁我百年歸老都係你嘅啫，大佬啊！咁而家都係你噶嘛？如果你咁講嘅話，即係以後乜都唔使俾你啊！如果你可以一直交住水電費，一直俾我住，你可以唔使俾我。咩道理啊？你自己交水電費，到時咧你會喺你阿媽啊，喺其他親戚朋友面前咧，你嘅腰龜都挺直啲，因為你全部自己可以負責晒，唔使使到屋企錢，同你朋友講出嚟都幾威啦！唔需要喎。面子呢啲嘢只係書面一個，我行出去同人哋講，哇，好有錢啊，我幾有錢啊，點樣點？咁你得啲咩？你得唔到。但係如果我自己交水電費，我損失咗啲咩？錢啊！即係面對你嚟講唔重要嘅，錢先緊要。唔重要。我完全可以行出去同人哋講，我屋企啲電費我老豆全部負責晒。你醜唔醜啊都俾埋我住，唔醜啊！我為我老豆自豪。你唔使為我自豪啊！我自豪唔俾啊！最好你可以一個月俾多幾千蚊俾我使，咁我可以同人哋講，我老豆唔單止俾間屋俾我住，幫我交埋水電費、管理費、煤氣費，仲貼多幾千蚊俾我去使，驚我辛苦啊！哇！你諗下你幾自豪啊！咁你點解唔可以倒翻轉頭？你聽我講先，聽我講，你點解唔可以倒翻轉頭？哇！我仲養埋我老豆啊！我俾幾千蚊我佢，我所有屋企嘢我都自己負責。咁你企出嚟，我話你人哋都會讚賞你，哇！你個人真係人品好威啊！人哋讚你嗰啲，你係咪覺得呢啲面子？我唔係啊，我重要啊，我覺得啊。係咯，重要啊！咁你咪繼續交咯。唔係嗰個重要啊！唔係嗰種，我覺得我交咗之後，我就會咁樣同人哋講。我覺得係人同埋你貼多幾千蚊俾我，我就會同人哋講，我睇下我老豆，簡直係呢個世界上最完美嘅老豆，生得又靚仔，佢願意個個月幫我交水電費，然之後咧又願意貼多幾千蚊俾我，即係假設只有5000，佢願意俾4000蚊俾我去使。自力更生係最重要嘅，因為我老豆都係咁教我。我而家就係自力更生咁樣揾你攞錢。我而家血壓有啲升高啊！我唔係講笑，我而家即刻上晒腦啊！依家我唔知點講先係嘅，唉，我都唔想同你啤到。咁你住緊嘅係咪我？都唔係我個名，都係你㗎，係你㗎個屋，唔係我㗎，係你㗎。你認為咧自己嘅錢就係自己嘅錢，人哋嘅錢咧，包括埋爹哋媽咪嘅錢咧，都係而家爹哋媽咪嘅錢，都唔係你嘅錢嚟。咁你既然覺得你同你嘅錢同我嘅錢係同一個係同一樣錢嘛，無論係你交水電費定係我交水電費，你都係蝕錢㗎，你都係心痛㗎。咁不如你自己交晒佢。告訴大家就有道理，唔好同啲屋企小朋友去啤圖，就係